乜人坐啊啲車。夜晚先坐呢個車閃下閃下，好靚。呢個係好傳統嘅的士咯，係叫嘟嘟咯。係啊，可以講價嘅平啲。我哋而家坐差唔多係80蚊一程咯，但係好短路程㗎，我哋行過去都係10分鐘到。但係就好熱嘅呢啲就，不過有個風味咯，就係好似坐啲日本車。啊！又見到你哋啊！你快過我哋嘅？係喎，你喺後邊都快過我哋喎。可以啊！喺邊度啊？如果我哋自己行就係行呢條路咯，呢條路咁一路過去咯。但係有上有落，有上有落啦。就係商場咯，可能有啲大嘅商場、大嘅超級市場。